林小姐好啊，咁咧對於今次好多即係香港人睇咗呢次喺嗰啲港人喺菲律賓遇難呢件事咧，就唔少港人咧都開始對菲律賓啲人有少少偏見啦，開始有少少遷怒於佢哋啦。咁就容祖兒咧，佢就話就呼籲我哋啲香港人咧就唔好遷怒於呢啲菲律賓嘅女傭啦，就唔好炒佢哋。咁你對於佢嘅言論有咩睇法咧？佢有咩資格言論啫？嗰啲歌星仔係嘛？即係唔係話睇小佢？即係你係歌星，你咪唱你個歌咯。咁佢哋菲律賓亦都有表達嘅能力。咁對住我哋嗰啲香港人嘅死屍嗰啲棺木笑得咁開心。喂，因為佢哋可能諗住我哋做你嘅奴隸，做你哋工人都做咗幾廿年啦，你都有今日啦。如果唔係點解要笑到咁開心先？呢啲咪佢哋嘅表達咯，係咪先？咁我哋香港人嘅表達點解冇權可以炒佢啊？我哋而家唔係動武喎，我哋唔俾人工，只不過請第啲人啫喎，點解唔得啊？我覺得我哋 OK 嘅喎，可以嘅喎，我哋唔係用武力，佢哋好似佢哋咁用槍械嚟殺人喎，大佬係嘛？我覺得我哋可以有權咁嘅選擇咯。即係你話好似阿特首咁喺今日下半期致哀嗰陣時喺度講。又話叫香港人又好，菲律賓人又好，都要應付呢渡過呢個痛苦嘅時刻。好心啊，曾蔭權啦，我知道佢呢啲政治手腕係要咁樣講，但係我哋呢次好痛苦，菲字一提起，我哋都已經想喊。菲咩律賓人同我哋啫，係咪？菲律賓人同我哋喎，你叫佢哋菲律賓人係咁笑啊，乜同我哋啫？我哋係咁流淚，佢哋係咁笑。你好心都有權識做啲，盡量喺呢個時間就唔好睇菲律賓三個字啦，係咪啊？提翻我哋香港人嘅慘痛經歷，即係叫我哋係慢慢去即係撫平呢個痛苦。唔係菲律賓佢有咩痛苦啫？係咪？即係我都唔知佢哋啲人不知所謂，就住啲嘢嚟唔敢講。喂，痛苦就係痛苦㗎啦，係咪啊？個個都係咁流淚，咁多晚個個好多人都未瞓過啊！一睇到電視就喊啊！佢哋會睇到電視會幫我哋喊咩？你睇下佢哋笑到合唔埋把口，係呢啲累積落嚟嘅。我覺得啲人炒菲律賓工人係有權咯。我話俾你聽，你絕對係有權咯。我都已經炒啦，已經。我唔請菲律賓人咯，我有咁嘅權利咯。好多謝林小姐。